思念裏的白羊女孩，作者米奧。初戀女孩。雨天，同你食完晚飯並肩行喺街上面，天上開始落起雨嚟。好在唔係嗰種倒水咁嘅滂沱大雨，只係一陣一陣嘅雨粉，密密嘅雨粉飄落喺我哋嘅頭髮同膊頭上面，溫柔到令人唔想開遮。長街上泛住昏黃嘅燈光，燈影照喺地面嘅水凼上面，晶瑩通透，好似藏喺地底下面另一個世界。我哋每踏一步就踏碎一個。大晴天，我哋返去第一次擁抱嘅地方。山下高樓密密建起，硬生生將海港分開兩半。好在我哋仍然可以黐埋一齊。時間喺身邊流過，雖然冇咗第一次相擁嗰晚嘅羽霧圍繞，雖然臂彎唔再強壯有力，雖然發脹嘅肚皮稍稍拉開兩個身體嘅距離，但係感覺到彼此嘅心仲喺度跳，就已經足夠。寒冷天，喺長途巴士上昏昏欲睡，由熱情嘅鄉郊返到冷漠嘅都會，一座座發光嘅大廈將我嘅靈魂呼喚返嚟。企喺街頭等你，諗緊要用咩姿勢企先會令你一見傾心。耳邊傳來手機播出嘅一首舊歌，簡單清脆咁唱。然後你出現，我已經唔記得當時擺咗咩姿勢，淨係忙住將耳機塞俾你，想同你分享嗰份突如其來嘅神奇感覺。兩個人聽住同一首歌，我偷偷望你一眼，你突然話：唔係變得奇，係變得肥。我哋都笑咗。我同你俾一條有形無形嘅線牽住，馬路一條過一條，唔需要驚天動地嘅苦戀。儘管人生並唔完美，有你就再無遺憾。短信裏面你話唔記得初戀係邊個？喂，呢個唔通唔係我同你嘅初戀咩？